一個喺韓式烤肉店可以食到勁好食嘅甜品——芝士番薯榴蓮烤年糕。哇嗱，聽個名啊，呢啲食材擺埋一齊啊，有乜理由唔好食啊？雖然佢呢個係一個熱量炸彈，但我發誓，我淨係食一嚿。我發誓，我淨係食一嚿。而且呢款甜品呢，好簡單㗎喎，你有手就識㗎啦，全程都只係需要攪一攪。因為我呢啲榴蓮呢係由急凍攞出嚟嘅，急凍過嘅榴蓮佢係會縮水㗎，所以呢我會擺落個鑊度先炒一炒。如果你係用新鮮嘅榴蓮呢，呢一步就可以省略啦。番薯呢，我哋最好就揀翻呢一種紅蜜薯，呢一種食起身呢佢先至會比較軟糯嘅。如果你係用嗰種比較乾嘅番薯呢，你一定要加牛奶，將佢整成一個比較軟嘅狀態。番薯我哋大概要300克，將佢蒸腍咧就 OK 啦。跟住再擺20克煉奶喺啲番薯度，壓碎佢備用。擺啲煉奶喺番薯度咧，係可以增加佢嘅奶香味嘅。如果你覺得你啲番薯夠晒甜啦，你唔擺煉奶都得，冇問題嘅。榴蓮同番薯都搞掂啦，就擺埋一邊備用。我哋而家咧就嚟整年糕嘅部分。嗱，我哋喺200克嘅糯米粉入面加入1個雞蛋、20克嘅白糖、40克嘅粟米油同埋180克嘅牛奶，跟住再將佢哋攪成一個比較絲滑嘅狀態就 OK 啦。嗱，我哋糯米粉嘅吸水性係唔一樣嘅，所以牛奶嘅用量咧可以調整，最後得出嚟嘅麵糊係呢一種狀態咧就得㗎啦。嗱，佢有流動性嘅，但係滴落去咧，佢又會有呢一啲堆疊感。呢度咧係6寸嘅戚風模具，我哋咧就墊一層油紙。麵糊咧，我哋唔好倒晒，我哋先倒一半，再將啱啱準備好嘅番薯同埋榴蓮擺喺中間，跟住咧再將芝士擺落去。咁我今日用嘅咧係馬蘇里拉芝士，呢種芝士咧佢係會有拉絲嗰種效果嘅。你屋企如果有嗰種片狀嘅芝士咧，擺落去都冇問題嘅。最後再將剩低嗰半份麵糊擺落去。再稍微留一留平個面，大概就係180度烤40到45分鐘，佢表面上色咧就得㗎啦。如果你屋企冇烤箱咧，用空氣炸鍋都得嘅。其實空氣炸鍋咧就係一個小型帶風扇嘅烤箱。咁空氣炸鍋咧，佢個空間係有限嘅。如果你成個6寸嘅戚風模具擺落去烤咧，佢個表面咧就會好貼近佢呢一個發熱管。所以如果你用空氣炸鍋烤咧，你啱開始咧要用錫紙包住個面，跟住臨尾嗰10分鐘咧再將錫紙攞開俾佢表面上色。如果你唔冚錫紙去烤嘅話咧，個面會燶晒㗎。出爐之後將佢拎出嚟，攤到冇咁辣手咧，就可以切開嚟食啦。嗱，佢而家溫溫熱呢個狀態咧係最好食嘅。呢個烤年糕外面係酥酥脆脆，入面咧又有芝士味啦、榴蓮味啊，同埋好甜嘅番薯。即使佢係熱量炸彈，我都認㗎啦。